內地究竟個生活成本係有幾低呢？會唔會話即係間屋啊，譬如係俾人爆格啊，或者條路啊，還有冇一啲即係突然之間搶劫啊？呢度供樓呢係即係相當於我好似喺香港咧交管理費咁樣嘅，預算係1萬蚊到啦。其實兩公婆絕對係夠。Hello， 大家好啊，康華地產傑啊。嗱，咁啊，今集咧同大家分享一個有趣嘅話題啦，就係關於我哋一個香港嘅生活成本以及我哋內地嘅生活成本一個對比嘅。咁啊，大家都知啦，其實香港生活成本咧一定係高於我哋內地啦。但係當然，內地究竟個生活成本係有幾低呢？今集咧，我哋會好好地分享呢個話題。同時咧，有好多嘅退休長者咧都會好奇，如果我翻到嚟內地呢邊生活，究竟我需要幾多呢？好，直接去邊。嗱，咁啊翻上嚟啦，咁啊基本上咧都以兩公婆為主啦。咁啊，無非你喺內地買樓啊，或者租樓先翻嚟生活嘅。咁你生活離唔開我哋一啲生活嘅方方面面，每個月要交費噶嘛。譬如我哋啲水電煤或者寬頻啊、管理費啊等等，其實實際上咧你係每個月必要支出嘅。咁啊，大家去睇翻啦。咁啊，其實我攞香港同肇慶為例嚟住啦。咁啊，先睇翻啦。咁啊，香港嘅水費。咁平均一個兩人家庭嚟講咧，其實咧月均用水量咧，我當你一個20立方米到啦。其實咧香港計法咧就首12立方米係免費嘅。咁啊睇翻條數啦，咁啊水費加排污咧，咁啊相當於1立方係6蚊83嘅香港計算。咁啊大概咧就係50蚊個月啦。我攞翻肇慶嘅兩口之家嚟計算咧，同等立方嘅一個排水啊、排污費啊、水費啊，咁我哋國內計算咧就1立方咧就相當於2蚊2毫5到啦，係冇免費嘅。咁啊所以條數計翻咧大概係一個45蚊個月咧。嗱，咁啊，似乎咁計法咧，其實係同翻我哋香港嘅水費咧就相差唔多啦。咁呢條數。第二個就係關於我哋呢個電費啦，以攞香港嘅中電為準啦。咁啊，大概1度電咧係1蚊4到，含埋我哋燃料費用嘅啦。夏季咧每日都要開足8個鐘頭到嘅，個月嘅用電量咧係去到400度到啦。咁啊，費用係大概506蚊個月嘅。當然啦，我係計你放工翻嚟先開翻空調嘅。咁啊，全日如果咁開咧，就肯定唔止啦。內地呢邊咧同樣個計算方式啦，咁啊1度電咧係去到7毫2到嘅啫。咁啊同樣都係400度電啦，咁啊內地呢邊呢個費用咧就280蚊嘅。咁啊電費方面咧，咁啊大家反而個差異化就比較大啦。咁啊甚至基本嚟講咧係2倍咁多嘅。咁啊內地呢邊肯定係慳一半嘅。咁啊實質上咧，其實我攞400度嚟計算咧，其實就唔係好符合標準嘅。不過咧，因為以嘅計算方式，咁大家嘅俾大家睇下嘅啫。實質上咧，如果你係真係香港住開嘅，咁你知呢個每個電費，我諗你起碼都要8嚿水啊，接近成千都有嘅，係啦。OK，咁啊電方面咧，同大家計咗下條數啦。咁而就關於燃氣啦。咁啊燃氣呢度嚟講咧，咁啊香港咧1兆咧就係2毫8嘅。咁啊如果一個家庭嘅適中嘅用量咧係大概係900兆到啦。咁啊，基本上一日係可以煮到1到2餐啦。大概咁計翻數咧，就252蚊一個月嘅。咁啊喺肇慶嘅城市為例啦，我哋呢度咧係按立方啦。咁啊燃氣咧係4蚊2一立方嘅，平均用量咧大概係25立方一個月啦。因為我哋按翻一個900兆約等於我哋國內呢個25立方去計數噶啦。咁啊對等之下咧，咁啊一個月咧我哋呢度咧係105蚊嘅。相比之下咧，個費用咧肯定咧就係相差咗2倍啦。咁啊由此可見啦，咁啊水電煤嚟講咧，咁啊除咗水費咧係同翻香港係有相似嘅。咁啊我哋一個電費啊、燃氣費用啊，咁啊基本上咧係香港係高於我哋內地嘅2倍咁多啦。關於我哋水電煤咧，同大家講咗個費用大概係點啦。咁啊當然啦，大家睇翻自己嘅適中用量嘅。呢度咧只不過提供一個參考俾大家，係大概按照一個大數據就1到2人嘅份嘅一個計算方式咁解嘅啫。咁啊睇翻咧，其實咧我哋涉及到還有係關於我哋一個電視啦。咁啊睇一電視其實要裝寬頻嘅，咁啊呢啲每個月都要交嘅錢嚟㗎啦。睇翻啦，咁啊香港咧其實大概咧一個月咧係應該係100蚊到係有1000 Mbps 㗎啦。咁啊連埋呢個寬頻嘅。咁我哋喺內地咧，其實如果你喺同等條數之下，咁你裝翻一個係中移動一個套餐啦。咁啊如果你1000Mbps嘅情況下咧，都要去到100蚊到嘅套餐嘅。咁啊，其實呢條數咧係唔會太多變動㗎啦。咁如果翻到嚟睇咧，大家係都想睇翻關於香港啊、YouTube 等等之類嘅，或者你個 WiFi 可以翻到牆嘅，咁你都要裝翻個梅花盒子嘅。梅花盒子咧，咁啊大概咧其實都係30蚊個月到嘅啫。咁啊呢啲咧其實都係你自己每個月嘅支出啦。咁大家可以拍一條計算機嘅。電視每個支出咧，咁啊還有個管理費啦。
咁啊管理費咧，其實本身同香港啦，我覺得個可比性又唔係好大，但咧都同大家講講啦，起碼你自己香港嚟講，你每個月都係要咁樣支出噶嘛，係啦。咁啊你按翻一個香港嘅屋苑嘅私樓嚟計啦，咁普遍咧大概應該係平均3蚊尺度嘅，咁啊換算翻我哋平方啦，大概係30蚊一平方咁解啦。如果一個正常嘅屋苑嚟嘅，我當你有500尺啦，咁你基本上咧你個管理費咧大概1500蚊度啦。咁你如果你國內嚟講咧，咁啊基本上啲樓咧大概可能係2蚊半到啊，或者去到3蚊半啲區間。咁啊按翻2蚊半計算咧，其實你50方嚟講咧，咁你個費用咧大概咧都係125蚊到嘅啫。咁啊就算100方都好啦，你都係250蚊到嘅。可以咁講咧，咁呢個差異化咧就係非常之大嘅。咁啊，其實好多客戶咧，即係翻嚟帶佢睇樓咧，佢都會成日講翻啦。哇！呢度供樓咧係即係相當於我好似喺香港咧交管理費咁樣嘅。其實呢個説法咧，我覺得個可比性又唔係好大啦。但係當然呢啲費用咧，其實你翻到嚟灣區咧係大可以慳翻唔少嘅。同大家分享完我哋呢個水電煤啊、管理費啊、寬頻費用啊等等之類嘅，咁啊呢啲咧都係每個月嘅必要支出嚟㗎啦。同大家普及下啦，其實關於我哋水電煤咧，本身我哋國內嘅計算方式咧係會有遞增嘅，咁啊基本上全部都有嘅。咁啊，譬如我哋講翻一個電費啦，咁啊電費咧，如果我哋攞灣區城市肇慶為例啦，咁啊如果你唔超600度以上咧，咁啊，其實咧本身都係按照翻7毫2嘅。咁如果你超咗600度以上咧，佢係按照翻9毫7嘅一個計算方式嘅。所以咧呢度咧同大家特別要提醒一下啦。咁還有就係、是、其實你居住嘅每個城市咧個地區個標準價格咧都差唔多係有少少浮動嘅。咁譬如你想打算翻去珠海啊，或者係中山啊、惠州啊。咁你以及深圳啊、廣州等等好多江門啊呢啲咁嘅地方啦，咁其實個計算嘅價錢咧都大致上大差不差，都係咁樣嘅。同埋啱先我講嘅一啲用量嚟講咧，咁啊大家係其實預多咗啦。咁你水呢方面咧，其實咧你係一個月係用唔到咁多嘅一個立方數嘅，除非你真係翻到嚟灣區，我日日煮飯你先用得到嘅啫。所以基本上拋翻條數咧，咁啊大家起碼有個初步嘅了解，對翻我哋內地嘅一啲每個月嘅固定支出啦，翻到嚟咧，咁啊唔一定下下都出去食噶嘛，咁啊都要自己煮。咁啊，大家都想知道咧，其實咧灣區一啲物價嘅指數啦，特別我哋買餸啊，咁啊分別咧，我呢度咧做咗少少資料啦，就係對比翻我哋香港嘅一啲街市嘅物價嘅。咁啊，其實如果我哋買餸嚟講咧，咁啊肉類咧離唔開啊買隻雞啊、排骨啊、牛肉啊等等之類啦。咁啊蔬菜呢方面咧都係有擺住價錢喺呢度嘅。咁啊，大家睇一翻啦，其實我係攞翻上地區嘅一個物價指數啦。咁啊，如果你正常咧喺內地煮一餐飯餸咧，咁啊基本上咧大概係30到50蚊啦，兩個人咧就 OK 嘅啦，係啦。咁啊，如果你係中意翻自己食得健康啲㗎，咁你煮就肯定嘅啦。咁但係有時候咧自己煮都悶啊嘛，咁你可能出去自己食一餐嘅。咁啊，我哋計翻正常嘅一個人去消費啦。咁啊，其實兩公婆咧加埋嚟咧就人均50蚊咧，即係100蚊到咧去飲個茶或者去商場食個嘢咧，咁啊完全冇問題嘅。咁啊呢個咧就睇翻你自己嘅一個使費標準啦。食嘅呢方面咧就豐儉由人，有人食多啲，有人食少啲都係冇問題嘅。咁啊講完食呢方面啦，咁啊再同大家講下交通呢方面啦。咁啊交通呢方面嘅我哋嘅成本又點樣計算咧？咁啊同大家去普及一下先啦。咁啊，其實咧翻得嚟我哋灣區居住嘅情況下咧，咁無非你買樓或租樓咧，其實你唔係下下啱啱好喺個市中心噶嘛，係嘛？咁啊租價貴啲啊，樓價都貴啲，咁啊大家可能會選擇翻呢啲新區啊，或者係我哋一啲偏離城市少少嘅地方啊，咁啊講緊揸車可能15分鐘就可以翻去市區嘅位置嘅。咁啊呢度咧，咁啊出行交通方式咧，無非係嗰幾種嘅啫。咁啊要麼你係滴滴啦，要麼公交啊。要麼咧你就係綿羊啊，要麼你係買部車啊咁樣，咁啊無非呢4種嘅啫。咁啊大概個費用係點樣計算咧？咁啊同大家去普及一下嘅。咁啊第一，首先我哋滴滴嘅係啦，咁啊按翻一個正常標準啦，係啦。咁啊滴滴咧其實咧1公里咧，如果係一個2、3線嘅標準咧，大概係蚊4到蚊6 1公里嘅標準嘅，係啦。咁啊我當你係如果住開市區，相差一個8公里到嘅位置嘅。咁啊，基本上一程車15分鐘都到嘅市區咧，咁啊大概費用咧係12到15蚊到啦，係啦。咁你如果你來回嘅情況咧就30蚊嘅。咁啊呢方面咧就睇翻你自己係選擇翻滴滴定點啦。咁啊有啲長者咧可能會選擇翻係公交啦。咁
咁啊公交呢方面咧，咁啊只要咧可能你年滿60週歲以上咧，有啲城市係免費嘅。咁啊如果你未滿情況咧，咁啊基本上公交咧大概係2蚊零到咧，基本上係市區任你去嘅。咁啊時長會長少少嘅啫。但咧其實好多退休嘅長者翻嚟都用翻呢種方式嘅。咁啊第三樣咧就係我哋呢個綿羊啦。咁啊呢個方式咧，咁啊其實咧雖然話係實際成本嚟講咧係會減輕好多啦，但係呢個方式我唔係話好建議，畢竟嘅皮包骨會有啲危險啊。但係都要同大家講講啦，其實咧我哋國內買部綿羊咧，大概可能係3000零蚊到啦。咁啊呢個3000零蚊咧，咁啊基本上咧可以去續航到係20到30公里度嘅。咁啊大家講到唔信啦，其實只要大家喺翻市區咧，可能你揸部綿羊咧，雖然話講緊係比較方便啦，可能揸翻出去咧，可能10零分鐘你點都到市區嘅。但係你講緊嘅嗰個充電嘅費用咧，真係好平。講緊可能係幾蚊雞嘅情況下咧，咁咪可以充滿到20-30公里嘅。係啊，真係大家講出嚟都唔信。係啦，所以呢個方式咧，雖然話係平，但係我都唔係好建議。除非你係住翻嗰個城市咧，你係真係人流車流會比較少啊，咁你電機呢方面啊係會比較安全少少啦。咁啊呢個都冇問題嘅。咁啊第四個咧就會詳細啲同大家講下，就係買車啦。咁啊如果你喺國內長線長住情況咧，咁啊基本上咧你買車好有機會嘅。咁你講翻啦，我哋國內現在普遍嚟講啊。咁啊，都係大概10萬蚊出頭到咧，可以買一部電車或者油車，啲新款都 OK 噶啦。咁例如電車可能你小鵬啊、比亞迪啊，咁你油車 Honda 呢啲10萬蚊肯定買得到嘅。咁啊講翻啦，咁啊其實如果你係買電車喺我哋國內養車嘅成本咧，可以咁講係非常之低啦。因為你基本上現在買到係10萬到嘅車咧，其實續航咧係可能係俾到500公里到嘅續航俾你噶啦。咁你可能打埋折啊，講緊係400到都好啦。咁啊其實咧個電費嚟講咧，相當於嚟講都比較實惠啦。咁啊如果你假設性係租樓嘅，你未買樓嘅情況咧，未裝充電樁，咁你喺出邊做街充嘅情況下，街充啊講緊係大概係蚊零到一度電啦。咁啊其實你充滿可能50-60度電啦。咁啊大概費用呢度50蚊到嘅。咁啊但係你市區基本上你市區行嘅情況下咧，咁咪大概可能1個月你先係充到嗰3到4次嘅。咁你50-60蚊到你3到4次，你講緊個電費都係大概係200零蚊內可以搞掂㗎啦。咁啊呢個咧就係講緊係你如果係冇充電樁係啦，咁喺出邊街充嘅情況下咧，咁啊呢個費用啦。咧如果你下面屋企咧有個充電樁咧，咁啊呢個計算費用咧更加平啲啦。咁啊講緊咧分分鐘咧就係平成半嘅。咁啊1個月嘅電費咧講緊同等咁嘅市區嚟去揸車情況咧，係講緊可能係60零蚊啊70零蚊嘅到嘅電費咧，你都分分鐘就搞掂㗎啦。好啦，咁啊講翻我哋呢個有車嘅養車成本啦，咁啊同大家計翻條數啦。咁啊我當你大家係都係10萬蚊到啦，可以買部有車啦。咁啊，然後咧佢個油缸咧，我哋叫大概可能係加到50升度嘅，咁啊其實可以跑到500公里到或者600公里咁出奇㗎啦。咁啊，我哋國內咧嘅一個油費嘅標準咧係大概係7蚊到1升嘅，咁啊有少少浮動啦，咁啊大概出入唔大，7蚊升到啦。咁你如果呢個油箱係50升嚟講咧，就去到350蚊一趟油嘅，係啦，即係一缸油去到350蚊啦。咁啊，然後1個月咧，咁啊基本上咧，如果你喺市區入邊跑嘅情況下咧，咁啊你會1個月可能加多兩次到3次油啦。咁啊基本上個費用咧係大概係接近係700蚊或者1000蚊到啦，2到3次。咁啊呢個係睇翻你自己係點樣跑法啦。咁啊呢度咧仲同大家講下咧，就係還有除咗佢油費之餘咧，咁啊還有我哋呢個養車成本啦，係啦。咁啊養車成本就係講緊係1年啦，我當你咁跑法咧，就基本上要保養部車咧，大概係2次到，因為我當你1年咧係保養1萬公里為準，我要當1年跑2萬公里都好啦。咁你都係講緊可能係一次維護成本大概係500-600蚊到啦。咁啊，然後咧大概係1200蚊到一個維護費用嚟嘅。咁啊呢個1年係必要支出啦。咁啊還有就我哋呢個商業險啦。咁啊車嘅商業險咧就每年大概係有車嘅商業險咧。大概係3500蚊到啦，咁啊電車咧就大概係4500蚊到啦。其實都係我取個中間數，大家係會有啲視乎翻個部車咩型號嘅，咁啊大致上都差唔多嘅啫。咁啊呢度咧可以計算翻，其實你喺國內如果你買部有車或者電車嘅一個大概費用標準啦。咁
咁啊，如果你話攞呢個同香港去對比翻嘅情況咧，我覺得就係其實本身就冇乜可比性嘅。不過大概都同大家講下啦。咁如果你喺香港，你好似有部油車嚟計，我諗你一升油咧，我記得係好似28蚊升嘅。咁你基本上如果你同樣係50升嘅情況下咧，咁你基本上係去到1400嘅，係啦。咁你加滿一缸有1400度，係啦。咁啊大家。咁呢個費用上面咧，大家可以參考一下嘅。咁還有香港嘅維護車嘅成本啦，其實相對國嚟講咧，始終都會高翻唔少啦。其實好多人選擇港車北上咧，翻嚟內地呢邊開始進行保養㗎啦。揸車情況啊，或者你選擇滴滴啊，或者係綿羊啊，或者你公交啊，咁你自己大家去揀翻呢個方式，係睇下邊個係適合你自己㗎啦。好啦，咁啱啱講完我哋呢個出行嘅交通成本啦，咁而就講翻我哋租樓呢個成本啦。關於租樓呢方面啦，大家會比較關心呢個話題多啲啦。因為其實咧，現在我哋翻嚟灣區呢邊退一居住咧，未必係買樓嘅。好多人咧會選擇嗰度住下啊，嗰度住下啊。想就租呢個方式咧係唔錯嘅。大家可以睇翻一個大概嘅標準租價係幾多啦。其實咧，只要你唔係選擇一線城市啊，即係譬如你深圳、廣州呢啲冇講啦，租價肯定貴翻好多嘅。只要你選擇翻係2到4線嘅標準咧，即係例如我哋港人所熟知嘅一啲中山、珠海、江門、肇慶啊等等呢啲地方咧，屬於一個2線標準嚟講咧，佢個租價咧係比較實惠啲嘅。講緊一個3房2衛嘅標準，即係當你係100方嚟計數啦。大概咧，其實2000蚊到嘅左右咧，點都可以包埋管理費出租到噶啦。所以咧如果你2公婆嚟計咧，你想租間大少少嘅咧，3房2衛咧冇問題嘅，係啦，2000零蚊到咁上下。如果你覺得大咗啊，2房都 OK 嘅，咁你2房標準嚟講咧，基本上1500蚊到1800蚊度咧就冇問題嘅，都可以租得到嘅。如果大家覺得呢個數據上面咧係有少少出入咧，其實咧我可以截圖俾大家睇啊。其實呢個係一個大概市場嘅數據，亦即係話咧，如果你未翻嚟灣區想了解租務市場咧，你可以按照我呢個標準咧，其實咧大概心裏有個底，想翻嚟租樓嘅話，啱先講到咧2房。啱先係咁嘅價錢啦，如果1房又點樣咯？咁1房咧基本上我哋講緊係公寓啦，嗰啲講緊除咗商業水電咧會貴翻少少啦，個租價咧肯定會實惠啲啦，可能800到1200蚊度區間咧係租多一間單人 loft 公寓啦。基本上入邊咧大概都會40零方，可能雙層俾你用嘅。睇翻你自己係覺得係邊個租嘅空間係適合翻你自己㗎啦。呢個自己衡量啦。如果大家真係想對比翻香港嚟計嘅話，真係太高成本啦。你香港基本上咧，你以按尺為計，你唔好講啦，平均家庭嚟講，即係講緊租間500尺嘅樓。係500尺嘅樓都睇你邊啲區啦，你平平地，我諗你點都要1零2萬蚊租金嘅。呢個租價之下咧，即係同內地係相差109700嘅。呢度我就唔需要進行對比嘅。大家自己自行體會就 OK 嘅啦。啱先講到租價呢方面啦，其實啱先所講嘅一啲租價咧，係同市中心咧，只要2到4線嘅市中心偏離少少咁樣咧，大概可能5到10分鐘車程咧，呢個價錢咧就基本上都係咁上下，係啦。1000到2000蚊區間咧，基本上可以滿足到你租嘅一個價錢需求嚟嘅。1到3房任意你揀。OK，講到租之後咧，我哋要講買樓啦。好啦，講翻買樓呢方面啦。現在睇翻個時勢啦。買樓呢方面咧，好取決於個人啦。現在咧，因為全球經濟大家都唔係幾好啦，唔好話講翻灣區回落樓價，大家都有30%到啦。其實全球都係咁上下嘅。講翻啦。現在如果話喺呢個時勢買樓咧，相當嚟講咧，你基本上俾個首期咧係人人供得起樓嘅，係啦。普遍嚟講咧，現在俾到10零萬嘅首付啦，供大概3000零蚊到咧，其實好多城市都可以揀到一套係3房2衛1000尺到嘅樓嚟㗎啦，係完全冇問題嘅，係啦。即係我喺呢度同大家講啦，就唔係話推薦人人都要買樓。反觀嚟講咧，其實如果你喺香港咧，你嘅生活各方面咧比較 OK 咧，你咪當係翻嚟內地可以旅遊一下啊，睇下大好山河啊，體驗下物價啊，住下酒店啊，我覺得就咁翻嚟內地都體驗下，都係一件比較開心嘅事嚟嘅。如果你本身喺香港，你計嗰條數比較窄細啲嘅，其實咧你翻嚟內地退休咧，我係非常之建議嘅。
因為現在呢個市場呢係屬於比較平穩期嘅，比較穩妥啲啊。加上買嘅樓呢都比較現樓，所以現在你基本上買樓呢，除咗係你個首付門檻啊、按揭各方面都比較低啊，就你買得比較安心啊，係啦。咁啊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條件啦。咁啊無論你係香港啊或者係海外都好啦。咁啊縱橫全球嚟睇係啦。咁啊我哋退休無非講幾個指數嘅啫。嗱，第一，你嗰個生活質素啦要高啦，第二你嗰個物價指數又要低啦，咁啊第三，咁你安全體系又要夠，咁你縱橫全球嚟睇，我諗真係得中國可以做到咁樣一個城市，係啦，咁啊大灣區呢邊呢，基本上你好似翻嚟退休呢，我可以咁講，你嗰個所需要嘅一啲成本嚟講呢係非常之低啦，係啦。咁啊講緊啱先話住宅啊，咁啊如果大家覺得啊住宅都還係有啲吃力嘅，咁啊其實有得揀嘅就係你有啲好似早期我哋阿 Helen 拍過好啊，或者我拍過都好啊，咁啊有啲10零萬嘅公寓，咁啊講緊雙層 loft 係嘛，入邊有埋家電家私，咁啊基本上你帶件衫褲咁啊一腳踢入邊住都 OK 㗎啦。我覺得呢個咁嘅一個樓價嚟講咧，其實係完完全全可以幫到大家嘅。咁啊，你睇翻啦，咁啊生活呢樣嘢，大家點樣揀嘅啫？咁你海外或者香港嗰邊嚟講咧，可能係有啲動盪啊，或者係有啲譬如香港你生活節奏係太緊張啊，咁其實一翻到嚟內地咧，無非兩個字嘅就放鬆，係啦。咁啊兩種唔同嘅一個退休一個生活方式，咁啊睇翻你自己點樣揀啦。好啦，咁啱啱講完我哋買樓呢個人建議啦。咁啊，如果翻返嚟住嘅情況下咧，咁啊普遍咧都會擔心翻我哋內地一個醫療情況嘅。畢竟係長者噶嘛，難免有時候咧小病小痛啊，或者突然有啲急症啊，咁你都要需要一啲醫療配套跟得上嘅城市先 OK 噶嘛。普遍咧，我哋內地嘅醫療咧同香港咧會有少少區別性啦，係啦。咁啊，首先講翻香港啦，咁基本上香港嘅醫療體系咧係會即係偏翻國際化好多啦。咁啊，同埋普遍嗰個水平服務都係會偏高啦。咁主要係西醫為主嘅。咁啊如果你香港去睇嘅情況下咧，基本上咧你係公立醫院咧，你都會排隊咯。等嘅時間比較長嘅。咁啊，去私家醫院咧，個費用咧就唔低嘅。咁啊，可能睇個感冒發燒咧，分分鐘都係3位數㗎啦。咁啊，同埋如果同內地對比嘅情況咧，咁啊內地呢個醫療體系咧就係中西醫結合治療普遍模式居多㗎啦。咁同埋你掛號啊、睇醫生嘅時間啊，咁啊呢方面咧效率更加快啦，同埋嗰個成本上會更加低啦。咁啊其實咧兩者都各有所長嘅，即係無論你喺香港嗰邊睇定係內地呢邊睇咧，都各有所長嘅。咁啊如果你翻得嚟住嘅情況下咧，咁啊普遍咧每個城市咧都會有啲3甲醫院俾你㗎啦，同埋覆蓋唔少嘅嗰啲私人診所。咁啊基本上如果你喺內地睇嗰啲私人診所咧，大概呢個費用咧都係50-60到。即係感冒發燒可以解決到㗎啦，咁啊起碼小病小痛咧可以解決到啦。咁同埋現在政府咧都實施咗唔少嘅啲政策啦，咁啊係引進翻香港嘅一啲醫療器械啦、藥物啦，或者係啲醫療券啦，咁啊引進到我哋特定嘅內地嘅醫療機構使用嘅。咁啊早期我都拍過一啲片啊，話醫療券都準備喺肇慶使用都有㗎啦。咁啊其實咧就方便翻我哋啲退休嘅市民啦，就唔使兩地就醫啦。同埋唔少長者咧都會定期翻去香港做檢查啊。咁啊呢個睇翻你自己嗰個個人嘅選擇啦。咁啊還有一啲關於係內地嘅一個醫療報銷之類㗎。咁啊呢啲咧就長篇大論啦。咁啊有時間咧可能我再出一集詳細同大家講下啦。啱啱同大家傾完嘅係一啲生活所需嘅問題啦。咁而就同大家講下咧就係我哋呢個灣區嘅城市面貌啊，或者係啲治安上面嘅問題啦。有唔少我哋啲觀眾朋友啊。其實咧就喺外國未翻嚟啊，或者香港都冇乜點翻嚟內地嘅。其實現在我哋呢個國內嘅好多基建上面咧都係比較先進啦。咁特別係針對我哋灣區入邊啦，咁好似早排嘅嗰啲深中啊，或者前幾年嘅啲港珠澳啊，咁呢啲咧都係啲全球性嘅項目嚟嘅，有目共睹啦。咁基建上面已經係做得非常之好㗎啦，全球領先嘅可以咁講。咁以及你平時如果你有揸慣車港車北上翻嚟內地，你都知啲道路情況咧都係條路又比較闊啊，路又整得比較平滑，又比較順暢嘅。咁如果你自己係中意一啲比較偏繁華嘅，咁要翻香港嘅感覺嘅，咁你但係可以揀翻廣州啊、深圳啊、佛山啊，咁呢啲地方咧，咁方面嘅商場配套啊，各式各樣都有噶啦。咁你地鐵啊呢啲都有埋噶啦。咁同埋人咧都唔少嘅添。一如既往嘅，俾到你一種係真係好似翻到香港咁嘅感覺㗎啦。咁中意熱鬧啲嘅可以揀翻啲咁嘅地區嘅。
咁啊，如果你話中意啲偏靜少少啊，有生活景色睇下嘅，咁你大可以揀翻一啲肇慶啊、惠州啊，咁啊呢啲地方呢，咁啊靜得嚟呢，咁啊有啲景色睇下嘅。最多選擇呢，就係一啲珠海、中山、江門咁呢啲地方啦。咁呢個珠中江嚟講呢，係一個都市圈嚟嘅本身。咁啊本身入邊啲基建配套各方面呢，都中間嘅，即係又有啲景色睇下。咁啊又唔算話十分繁華，但係又唔話好少人嗰種。係啦，咁呢啲城市咧都會比較適宜居住嘅。咁睇翻你自己對翻呢啲城市感唔感興趣啦，或者自己落翻嚟實地去考察翻呢啲咁嘅都市圈啦，我哋叫做。咁城市同城市之間嘅連接咧，就本身咧除咗係有我哋高速路咁連接啦、揸車啦、高鐵啊、輕軌啊咁嘅地鐵咧，咁城市同城市之間咧都可以連接到嘅。咁本身咧你翻到嚟灣區居住咧，你大概可以咁講，你當係揸車好或者高鐵好啦，咁你基本上咧覆蓋嚟2個鐘咧，去到邊都得㗎啦，係啦，灣區城市內兜嚟兜去都得嘅，冇問題嘅。所以咧整體講咧就翻嚟住咧，咁你無論係城市面貌啦，定係基建各方面啦，咁都唔係話一個單一性咯。咁每個地區都有每個地區佢唔同嘅特點。另外話題咧就係嗰個關於人身財產嘅一啲安全問題啦。咁因為有唔少嘅一啲華僑嘅客戶之前接觸過啦，佢都有問過我，喂阿傑翻嚟咧會唔會話即係間屋啊，譬如係俾人爆格啊，或者條路啊，還有冇一啲即係突然之間搶劫啊等等之類嘅嘢。其實呢個擔心咧，我覺得係理解到嘅，因為對於以前一啲時代嚟講啦，確實係會擔心翻呢個問題啦。我哋內地呢個叫犯罪機率咧係好低嘅，因為個時代已經變咗啦，同以前唔一樣啊。因為現在冇人會話拎大嚿錢啊擺喺間屋入邊啊，還有你出街你都唔會話帶太多錢啊，因為現在都係電子支付多噶啦，所以你呢個層面嚟講咧，就基本上冇噶啦，好少噶啦。同埋我哋現在嗰個街道啊，同埋小區入邊咧都係有監控嘅。犯罪嗰個成本實在太大啦。大家可以，如果你係居住嗰個地區嘅，大家可以去搜索翻嗰個地區嘅一啲新聞啦。咁你可以睇翻，其實現在基本上都係網絡時代，網絡詐騙比較多啦。現實上面嗰個叫做爆格啊或者搶劫啦，呢個咧係好少發生㗎啦，已經可以問翻你身邊嘅一啲朋友啊，如果翻嚟灣區呢邊居住啊，你問佢試過晚出街啊，或者係凌晨自己出街都好啦，即係會唔會遇過呢個問題？好啦，同大家再講翻一啲關於氣候方面嘅問題啦。大家都想知道，其實你翻嚟居住嗰個氣候方面適唔適應到呢？咁我就攞香港嚟進行一個對比啦。如果講到氣候方面咧，其實係同香港咧係個溫度差唔多相似嘅啫。其實係啦，因為香港咧本身屬於一個密集型嘅城市啊，係啦，本身高樓大廈啊，同埋比較大量嗰啲人工熱源啊，本身成個城市咧就會有啲熱島效應嘅，所以本身係會日頭咧會顯得比較焗促啲，但咧佢就係冇一個晝夜溫差咯。係啦，冇晝夜溫差意思即係譬如你日頭可能你35度，咁你到咗晚上咧分分鐘咧可能淨係65度到30度到。呢度咧同內地就有啲唔同啦。內地咧個城市咧就基本上你可能日頭係當你係有38度都好啦，可能到晚黑咧分分鐘係淨係得嗰20度到啦，會比較有涼啲咯，涼風啲咯。呢個係一個晝夜溫差個變化咯。再講翻啦，我哋因為屬於係內陸城市啊，我哋呢個一年四季咧係會有好明顯嘅一啲唔同嘅，即係話四季分明啦，我哋咁講啦。好明顯感受到咧，其實係我哋呢個譬如你秋天啊比較乾燥啊，咁你冬天又比較寒冷啊，春天又比較潮濕啊，夏天又比較熱咁嘅。同香港有啲唔同咧，就係香港咧俾人感覺咧，即係四季上下。係啦，即係好似都一年四季都熱熱地咁嘅，係啦。會喺一啲季節上面嘅一個交替咧，就我哋內地嗰個儀式感咧，就好似重一啲咁嘅。今期咧，方方面面咧，都同大家去簡單地分享咗一啲生活資訊嘅嘢啦。接落嚟咧，同大家係記翻一條我哋生活成本所需嘅費用啦。亦即係話你退休翻嚟大概嘅費用點樣計算啦？以2公婆為準啦。我哋首先咧係租一間3房，大概係1800蚊度，係含埋管理費嘅。灣區基本上都冇問題嘅，係啦。
咁啊，還有如果你係租咗呢間樓之後呢，咁你以下產生啲水電煤咧，咁啊按翻我哋啱先嘅一個平均數計算啦。咁啊，譬如我哋水咧一個月當你用45蚊啦，電係280，咁啊燃氣啊105啊，寬頻係100啦。咁一日有3餐，咁我當你有2餐自己煮啦。咁啊一餐平均咧就50蚊，咁2餐100。咁啊早餐出去食咧就人均10蚊一個，咁啊20蚊到啦。交通呢方面嘅，咁啊當係你要去街市買餸或者係要滴滴嘅，咁你大概10分鐘車程咧，咁啊其實呢度咧來回行埋咧講埋咧都係大概係一日咧淨係用25蚊到嘅啫，係啦，應該咁上下。咁啊同埋如果你一個月咁啊即係唔係單單話淨係自己煮下飯咁啊，可能有朋友啊或者你自己兩公婆啊想出去食下嘢啊，咁啊你唔出奇噶嘛。咁啊我當你啦一個月有10日想出去玩嘅，自己出去搞掂嘅，咁啊預計每次消費咧大概係300蚊到嘅。咁你就睇翻條數咧，其實咧你就呢度係3000蚊啦，咁一個月當你有3000蚊玩，咁啊有其他雜費咧，我當呢度有加5嚿水，係啦，咁啊大家可以睇翻條數啦，咁啊其實咧條總結出嚟咧，其實你兩公婆翻嚟退休咧就係接近1萬蚊到嘅，咁啊如果按照翻我哋呢個實際計數咧就9180蚊，咁啊呢條數咧其實係比較吻合少少噶啦，會比較吻合少少，因為咧只要你兩公婆咧其實就正正常常咁樣好似普通咁過生活咧，咁我覺得呢個係條數係差唔多噶啦。咁啊你大家可能預算係1萬蚊到啦，其實兩公婆絕對係夠嘅。咁啊，如果你本身打算喺香港或者海外打算翻嚟退休嘅，但係又唔知嗰個退休成本究竟要花費幾多呢？咁啊，大家咧可以參考我呢條片啦。咁啊，起碼初步可以了解到我哋一啲實用嘅資訊啦。或者大家想了解咩嘅，都可以喺底下留言啦。咁啊，希望用更少嘅成本換取更好嘅生活質量。係啦，咁啊，今期如果幫到大家嘅，可以幫手俾個讚，或者轉發俾身邊有需要嘅朋友。我哋下期再見，拜拜。